you ready？香港就好似一部機器，一部轉得好快嘅機器。Attention！每一個人都喺度奔跑，每一個人都好似唔知追逐緊啲乜嘢。香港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充滿機會同埋充滿機遇嘅地方。咁嗰陣時咧，就因為屋企嘅大仔逼住要出嚟去工作，咁因為攞一個最快發展空間，多勞多得嘅行業，咁啊希望可以揾到可觀啲嘅收入啦，去照顧到屋企人，減輕爹哋嘅壓力。我而家比較覺得錢重要咗，係因為始終自己有自己家庭，同埋有2個小朋友咧。原來每一個月嘅藥費咧係高達4至5萬蚊。如果加埋日常嘅開支，想當時嘅供樓費啊、生活費，其實咧係會有一個好龐大嘅開支。有啲人好敢縱身一躍，哪怕佢哋失去一切。我話呢個時候開拳館可能未必一定賺錢嘅喎，我未可能會蝕添。我開嘅時候就話：喂，試下1年啦。咁我嘅資金，我賣咗我自己原有嗰一層樓，咁我就唔應該夠1年嘅支出嘅。咁我話如果唔賺，我就玩1年，我就唔做啦。如果46歲，你問我最遺憾，其實就係冇好好讀書，入咗做地產。我所謂嘅少少成功就係我唔希望俾到屋企人一啲負擔啊嘛。或者我真係可能我屋企人有啲咩唔舒服時候，其實我可以幫到佢解決一啲財政上面嘅難題啦。我係而家有呢個能力。但係我哋喺一條咁匆忙嘅人生路上面，我哋並唔孤單，我哋擁有彼此。其實我對自己冇乜信心，但係我會盡我努力，盡大嘅努力去令到佢哋可以有一個安全同埋健康嘅環境長大。我覺得病嘅時候喺香港係幾好彩，因為有同我去醫院啊，陪我去做手術啊，返到屋企有佢哋照顧我。愛咧就係好簡單2個字，關心，係咁多。我哋學識去拼搏，學識站起來，學識再次嘗試。咁我係一個屋邨長大嘅小朋友啦，我都俾人欺凌過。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學武術啊，去到學呢啲泰拳咧，我覺得係都一定需要，至少都要學一個喺自己身上咯。其實我都冇乜技能，我得一個技能嘅啫，就係我唔怕辛苦。有時生活會打開你從未預料到嘅門。冇諗住去出道啦，其實我當吉他或者音樂咧係一個興趣嚟嘅啫，即係我諗住用嚟消磨下時間啦。嗰陣聽到嘅時候，我都覺得哇，仲有機會去大型銀幕播啦，仲可以去羅浮宮啦，我就覺得好意想不到咯。但係有啲門，我哋仲未預備好，佢就關上。我哋帶住呢一份遺憾，仍然會繼續前行。其實我覺得我最遺憾咧，就係我都做到事業上開始有成績嘅時間，我老豆唔喺度。咁到我真係有能力嘅時間，我都買唔返當時同佢嗰個陪伴佢嗰個時間。我記得我小學嘅時候，我曾經試過企到上一棟好高嘅樓，係有諗過跳落嚟嘅。咁嗰陣時我有隻狗啦，我去親邊個都跟住我。我嗰時諗住跳落去嗰刻，我就見到佢喺度望住我。我覺得我隻狗可以同我講：你唔好跳落去，你千祈唔好跳落去。係香港令到我哋變成咁樣，定係我哋成就咗今日嘅香港？我嘅根都係喺香港，我嘅家人都係喺香港。我個心入邊嘅諗法係，既然我都要繼續我嘅事業，香港係不二之選嚟嘅。我會覺得我無論我身處喺邊度啦，咁香港始終都係我嘅屋企咯。如果要幫香港寫首歌嘅主題，我會覺得係
好似我講，我會覺得係團結咯，我會寫。呢一座城市係咪喺我哋最年幼嘅時候就已經驅使住我哋要背負住咁沉重嘅嘢？ Imagine you have a special power, okay? So you can make things like you can solve all the problem you have. So what would be the problem that you're going to solve? Probably my family's financial problem.